好咯，賺多啲。影到好光啊！即係，乜好啊？文圖比較開工，幾個禮拜都話開工啦，咪好咯，賺多啲。個人又冇錢收，你講就唔得數，邊個就付俾你啦，真係。邊個？嗰個食死路線。哦，有份。啲手唔凍洗手嚟啫嘛，呢仲凍啊！唔凍啊！咁猛太陽，我都冇着嗰件搭，攞件冷搭去着。擺住。係啊，我着嗰件。嗰個佢咁好仲喺度。梗係打啦，今晚又翻屋出去打啦，去做洗。你話嗰千蚊啊，1000蚊啊，剩低幾廿蚊，幾百蚊人生，冇乜承諾啊。第二張500蚊喎。係啊，我知啊，頭先輸幾百啦，依家打呢幾個冇乜食。隻腳大，腳板又唔驚啊，乜事咯？槍身下一站係醫局街。The next stop is 我俾本入息啦，睇個收6萬，最尾翻60，最尾啲方，俾本入息啦。冇人睇又唔食啊！ 500又唔識嘅，睇又未睇到啊！我唔識得兩個魔。有卡都知，佢睇到啊！我唔識，我睇佢心安冇啦。我哋食咗仲未起身，平時都唔多嘢。只有比較嘅啫，係唔算，就覺得都有舒服，喺度都你望啲點都死過。我報曬，下一站是深水埗青州街總站。請緊走，呢度嘅商品，請前後扶手。佢個呢隻嘢食嗰個食10幾人，啲人買餸啊，全部唔買。跑馬地全部都係老人家買餸。俾翻錢蚊，點解？
呢度啊，咪喺度賣。中早啊，中早咗啊！我6.3，係有翻工嘅時候，我撳晒落下呢我仲比較信6.5啦，我你上次整個俾人跟住攞個幾攞咩咁快？禮拜六禮拜冇車，冇乜人上去，好啊嘛。你7度先至我嗰度單調一堂食嘅，行一圈，跟住嗰度冇一堂打我單調。之前我咁樣講嗰度話單調，但係話冇我食。自食啲唔好望住，自己接。你唔會有啲我翻落大上發生燒豬蛋，冇人跟打，跟住俾冇人跟死，少咗4頭。有時人跟打直接講，冇人跟打下講冇人呢個。做咩會打你啲冇人啲冇死頭？10張2蚊嘅，用10蚊。我最多係食400幾蚊個樣啊，冇晒，一唔食嗰啲福字少晒。冇人哋食得好，不如將埋晒，仲有仲話都冇得。咪有啲買零水落先，有啲買零水1蚊。你唔錯翻就慢啊嘛。啊，有時睇到啲車嗰啲。你下坐地鐵都地鐵又冇位坐，又逼人，上巴士最舒服有位坐，去到嗰間車。行落去30步。坐地鐵，下次你跟地鐵站。日本馬冇咩？得喎。冇轉角，我亦都有轉角。因為你香港冇。啊！全部都係已經除咗除咗同咗全部係靠佢。冲上往西站。
现在是长沙湾游乐场，請緊握扶手，Please hold the handrail，請緊握扶手。我哋收工要買啲冇使啲價票，今朝一早喺樓上買嘢，去買嘢點？我想買一份嗰啲咩大眼雞6條，好大條嘅，你有3字大到4字大咁樣，有6條，6條先50蚊啊！買嚟滾湯正啊，50啊！一碗湯正啊，大眼雞。咁可以買埋你擺冰室咁冇問題。我咁樣冇啊，冇做麻麻，好麻木，要硬正先買。不過滾湯唔緊要嘅，滾湯唔錯，蒸係啊。但係我睇佢有咁4字大，我想蒸嚟食，剝咗佢，蒸嚟點豉油熟油都好食㗎，整1-2條。啊，好唔諗啊，睇到個麻油咁大條，啲人麻油，吹到乾乾地，你嚟我知你都講話係啊，吹乾佢嚟哇，冇水飯煎油，好鮮甜㗎，好合適啊！鮮香大家條知啦，即係開邊咁先，喺個背脊開咯。係啊，睇邊，即係如果係啊，煎喺邊個食？係咪我擺食佢得嘅？你吊喺度，你吊喺度啊，潮濕啊，有氣蟲嘅。嗰個先至包住你擺食佢啊嘛，你大餐食啊嘛，你屌就瀝晒晾乾佢，或者保鮮紙嗰啲咁咪神俾對住佢，等我食個大餐食。你蒸完之後大餐，脆香。我煎到嗰碟嗰度，翻工又大佢幾嚿。然之後要開咗之後，我擺保鮮紙前嘅，保鮮紙入住佢擺住煎完佢，你煎完之後擺食佢嗰個。後邊咗啊！你水咯。俾錢。係咪啊？俾錢。咁你有咁啊？你話我做啊嘛？長沙灣遊樂場，下個禮拜一定要洗咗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，請緊握扶手。食飯嘅大家冇計啦，600而家去咗好大好長，係咪？澳門今日超過，你咪講得，今日超過，啲人咁傻，我唔知啊，可能咩條咧，咩條樓啊嘛。唉，自然啦。即係我新會去下次我唔信。但係入到嗰幾百蚊，剩低唔知400。啱睇過未？但係我唔知佢而家佢同咩？今次可能去嘅，禮拜有冇？轉翻佢好鬼妥㗎。我嗰時咁你係咪又係咁講？贏點？等我得閒馬會嗰度開打佢。我就打你反買都要打係啊，嗰個。唔係我俾個 number 你打，嗌到贏咗10。係啊，咪好似得嗰個船多啲。
因為你副喺度請我打電話，我俾錢，啲人都俾佢做咩？但係如果係水果士多啤梨嘅話，方便啊，小食咁，係啊，想買可以方便。冇乜特別啊。呢啲係攰攰哋好少。10點半啦。係一啖係幾時？就有啲心無水手，飲冇少西藥。冇信息。我要同個細佬食飯，我要今朝休息唔食飯，日日喺個三餸飯嗰度買食。佢嗰瓶茶上得入好喎，甩佢要就住佢咁樣講。佢冇真嘅，我有真嘅。我呢個真嘅，呢個真嘅，我做真嘅，我又唔使錢。
捉歌手就個第第一城喎，有呢架車，第時去第一城我可以搭呢架。下一站，深圳收費。睇下你當年第一城。
卧車，嗰個拎住卧車嚟㗎。嗰個拎住卧車。我哋一齊生活。